my reasons for making this announcement today is probably largely the same as Tom's reasons, or Seth Everman's, or Captain Sparkles, or Papa Meats, or Stampy Longheads. Like, there's a lot of these videos that are coming out these days, and there's going to be a lot more happening throughout this year. 那未来这个频道就再也不会更新影片，频道现在也快20万了，坦白讲是一个很大的瓶颈，因为这个数字其实已经卡住了1年半、2年了吗？就真的很久很久。我一开始冒出停更的想法，在我一如既往为下一集影片脚本查找和整理资料的时候，看到了一个曾经我在关注的频道，点进去一看，將近100萬訂閱嘅頻道，如今流量卻慘不忍睹。頭先呢一啲咁嘅影片咧，大家應該有少少印象，大家應該睇過係嘛？2024年咧有唔少嘅 YouTuber 咧係決定離開 YouTube， 決定停止更新佢哋嘅頻道。雖然咧佢哋都已經 hit 到某一個嘅水平，攞到收入，有唔少嘅 YouTuber 決定咧就唔再玩呢個遊戲。點解咧？有一部分嘅 YouTuber 因為佢嘅生存模式啦，咁樣去做咧係好困難嘅。佢哋要養個團隊，原來咧一盤生意係同佢哋原底個經營方法唔同。另一樣咧就係因為有一紮嘅 YouTuber 同時覺得咧 YouTube 嘅演算法好難去 crack， 以至到咧 view 數少啦，曝光率低啦，最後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因為打擊咗佢哋嘅曝光同 view 數之後咧，佢哋由此而嚟嘅收入咧都直接減少咗。咁有一啲嘅 YouTuber 咧嗰個做法好簡單嘅啫，咁咪入咗 Patreon 咯。佢就話嗱，而家有一部分我都依然擺喺度嘅，有啲 public 嘅嘢嘅，但係咧最重要嗰部分、最深入嗰部分就會擺咗 Patreon 啊咁樣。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好多 YouTuber 或者類似咁嘅方法，即係喺啲收費平台度做一啲最主要嘅內容，做直播咁樣。但係咧 YouTube 就算啦，我維持有限度服務。見到呢樣嘢，見到呢個需求嘅都唔單止 Patreon 嘅，見到呢個需求仲有一間公司叫做 Spotify。如果講 Spotify 咧，大家就諗起諗起聽歌啦。我嚟到台北之後，我唔知點解自己改變咗個習慣。咁我喺捷運度咧，我就好多時係聽 podcast 嘅，無論係廣東話嘅 podcast 或者係國語嘅 podcast 都好啦。成個旅程裏邊咧，我係發覺 Spotify 幫我揾到一個又一個唔同類型嘅 podcast 去聽，個 search 都幾好用。我覺得整體 Spotify 幫我去揾節目呢樣嘢，揾 podcast 嘅節目呢樣嘢係做得唔錯嘅。嚟緊嘅時候咧，Spotify 打算直接推薦 YouTube， 俾用戶去 upload 影片。咁第一個嘅舉動係咩咧？喺今年下半年嘅時候，佢舉行咗一個新嘅發佈會。咁個發佈會除咗邀請一啲 podcast 嘅人啦、music 嘅人啦，佢更加邀請咗一啲咧傳統喺 YouTube 度做 video podcast 嘅。其實我分唔到咩 video podcast， 我而家喺 YouTube 係咪做緊 video podcast 咧？定係一定有支咪吊住喺度先叫 video podcast？ 我唔知道。佢揾咗一啲即係比較有名，唔係我呢啲啦，比較有名嘅去做 video podcast 嘅人咧，參加佢嗰個活動。而家開始咧，已經開始可以喺 Spotify 揾到 videos， 你亦都可以作為一個 creators 去 upload video。一個新平台你要話我俾人 upload video， 所希望籠絡你，將你嘅內容上載，當然要有啲好唔同㗎啦，係咪？佢提出咗一樣好重要嘅嘢，佢提出咗一個穩定嘅收入呢樣嘢，希望提供個穩定嘅收入俾 creator。點樣做法呢？同埋另外一個問題就係YouTube 嘅演算法令到啲人曝光好低喎，點解我哋唔停更 IG， 唔停更 Facebook 啊？因為嗰樣嘢更新好容易啊嘛。但係 YouTube 就唔係喎，你要拍一段片出嚟，就算我拍呢一類咁嘅片呢，其實我上次拍 Threads 演算法嗰條片呢，我都做咗成個禮拜喎。我做資料搜集啊，因為做10幾分鐘嘅內容，然之後剪到好 intense 咁樣，最後咧要加翻字幕啊，做 effect 啊，甚至補翻拍一啲 short 啦。其實你可以搞成個禮拜，即係我流地，我哋都做得慢啦。好多有團隊嘅都搞好耐，既然有團隊嘅，即係話可能就算係2日啊，咁你都要乘翻咁多人嘅2日啦。嗰個 investment 係大，攞到翻嚟嗰個 return 咧，唔係非常成正比。YouTube 就有停更呢樣嘢啦，演算法係可能係好多 YouTuber 歸咎嘅一件事情。Spotify 咧，佢講咗2樣嘢咧 ，which 係希望 crack 到呢個問題嘅。第一樣嘢關於演算法咧，好得意啊！佢哋諗咗一個新嘅方法啦，嗰個新嘅方法叫 algotorial。係咩嚟嘅咧？聽到 algo 呢個名 algorithm， 咁有演算法，咁同 YouTube 有咩分別咧？嚟緊嘅時候咧，佢會有演算法嘅部分，
亦都同時有 editorial 有人手去做 curation，將一啲咧高品質嘅內容咧推薦翻出嚟，有機會唔係單純數字導向，因為而家咧，如果我哋睇任何社交媒體平台咧，algorithm 咧就係睇唔同嘅 metrics 啦，譬如話 IG 就係睇 share per reach 啦，YouTube 好多時睇 retention 啦咁等等，好數字導向嘅。但係而家佢講 editorial 咧，其實就係一個結合演算法，即係數字導向、系統導向嘅一個方法，加埋人手嘅策展。於是乎咧，希望有咁樣嘅組合嘅時候咧，就會令到一啲有質素嘅內容會浮翻面。咁呢個係佢解決 algorithm、解決 YouTube 演算法問題嘅其中一個重要嘅方法啦。咁樣咧可以幫啲人去探索得到、discover 得到啦個 discoverability 啦。第一樣嘢就係幫用戶發掘新嘅內容啦。第二樣嘢咧就係 dependability，即係可以依靠佢嘅，可以 dependable 嘅。咁可以依靠佢咩咧？確保用戶接觸到高品質嘅內容，即係唔單止接觸到高數字嘅內容，透過editorial 呢一個新嘅概念咧，去令到吸引一啲嘅 creator 去 upload 一啲影片上去。咁當然啦，即係對於好多 creator 嚟講，咁你有多個平台咪 upload 上去咯。因為其實而家你話 upload 影片有幾個平台咧，可以擺上 Facebook 嘅。但係你要知道 Facebook 啲人碌嘅啫嘛。如果你睇翻後台嘅數據嘅時候，你就知道每人睇你幾多時間嘅影片，嗰個時間少得可憐。我以前做傳媒嘅時候咧，其實我啲同事都 upload 十幾分鐘、廿幾分鐘嘅影片上去 Facebook 嘅，但係咧我睇翻嘅時候，就算幾高質都好啦，可能佢嘅 average watch time 咧都唔夠1分鐘，其實好慘嘅，即係你睇到呢啲咧好打擊嘅。而家 Spotify 都係一個慢慢去享受長內容嘅地方，會唔會加埋呢個 editorial 係有幫助咧？咁樣喺其他方面佢點樣去令到 creator 更加有好啲嘅優勢咧？最直接梗係講錢啦。佢嗰個講錢嘅方法，我唔覺得，即係佢講到好似好新穎咁啦，但我唔覺得係有啲咩新穎嘅嘢，係非常之似 YouTube 嘅。首先廣告分成呢樣嘢我唔特別講啦。另外咧，佢就話 premium 嘅用戶收入分成，即係話咧你嘅內容咧有幾多 premium 嘅用戶睇你嘅內容，然之後咧 premium 嘅俾佢哋嘅收入咧就攞咗嚟分成俾 creator 咁樣。咁其實咧 YouTube 都有啲類似嘅 mechanism， 所以我唔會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新穎嘅做法。即係你話咁樣會唔會令到你係因着個盈利模式而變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唔係太過大嘅分別，反而嗰個所謂嘅 editorial 咧，可能係一個 way out 都唔定。咁除此之外，我諗有一啲係大家 expect 咗嘅，譬如話佢俾 analytics 大家啦。最後咧，佢更加將佢嘅嗰個 Spotify for Podcaster 咧改名做 Spotify for Creators。好明顯佢針對緊 creators 呢個嘅呢個 segment 嘅。咁唔知道咧嚟緊嘅時候有做影片嘅你有冇興趣試下擺下上去 Spotify 咧？我就有擺上 Spotify， 我試咗上一條片，呢一條片我都會擺上 Spotify， 我都會擺條 link 俾大家喺 Spotify 度望一望，到底個 experience 係點？可能喺嗰度 experience 好啲咧，咁你可能就會對於整體嗰個感受，你慢慢 shift 過去睇都唔定嘅。但係對於 creator 嚟講咧，多一個 player 喺個 market 度試下點樣俾你 offer videos 咧，始終都係一個大啲嘅機會，你賺到多啲錢啦。